嚟到紐約嘅下集，亦都係我成個南美同美國之旅嘅最後一集。今集會去兩間世界級嘅博物館，大都會博物館同埋自然歷史博物館，仲有重頭戲睇到一場 NBA 紐約對波士頓。記得睇到最後哦，陪我行埋呢個旅程嘅最後一站。嗰隻原隻龍蝦，啖啖肉好鮮甜，配埋熱辣辣嘅湯，大滿足。開嗰一下見到粉紅色嘅肉汁慢慢流出嚟，已經加分。世界三大博物館分別係法國巴黎嘅羅浮宮、英國倫敦嘅大英博物館，同埋我今日嚟到嘅美國紐約大都會博物館。大都會博物館係全球最大同最有影響力嘅藝術博物館之一，喺1866年成立，就喺曼哈頓中央公園嘅東邊，館藏超過200萬件，橫跨5000年人類歷史，由歐洲名畫、亞洲藝術到時尚展品同當代裝置，真係行極都行唔晒啊！嚟到大都會博物館，首選一定係睇埃及館，呢度收藏咗2萬件古埃及文明，包括木乃伊、石棺、金飾、雕像、壁畫，甚至係完整嘅神廟。全場最吸睛嘅就係丹鐸神殿，呢座神殿建於公元前15年，係為祭祀埃及女神伊西斯而建。1960年代，為咗拯救被水淹嘅古蹟，埃及政府將神殿贈送俾美國，而家喺大都會博物館入邊被完整重建，配合落地玻璃同埋水池倒影，現代建築結合古代文明。每次見到埃及木乃伊同埋石棺，我腦入邊就會自動浮現《盜墓迷城》嘅畫面。另一個一定要睇嘅就係歐洲繪畫區，有梵高嘅自畫像、莫奈嘅睡蓮，仲有雷諾亞、林布蘭嘅大師級作品。如果你本身對藝術有研究，呢個展區可以慢慢行幾日先睇得晒。可惜我對畫完全冇研究，嚟到歐洲繪畫區淨係認得梵高，見到佢幅自畫像，我心諗，哦，原來係呢幅啊，唔係唔靚，但係真係冇乜特別感覺咯。其實梵高最出名嘅係星空，
不過嗰幅畫唔喺大都會，喺紐約另一間博物館先睇得到。至於其他展區，好似中世紀武器盔甲、希臘羅馬藝術、亞洲藝術館，我真係走馬看花，冇咩心機逐件了解背後嘅歷史。一嚟太多嘢睇啦，二嚟呢度大到離晒大譜，有時想揾翻啱啱睇過一件展品，兜嚟兜去都揾唔翻，行到懷疑人生咁滯。後尾我 Google 睇資料嘅時候，發現原來神奈川衝浪女就喺大都會博物館，所以特登想揾嚟睇，點知行到腳軟都揾唔到，最後唯有 Google 下啦，先發現原來佢冇展出嚟，跟住我心諗點解啊？行完大都會博物館之後，我就嚟咗紐約老字號嘅牛扒館 Skin Steakhouse。呢間餐廳有超過100年歷史，氣氛好有舊紐約 feel。我哋點咗2份牛扒，賣相都唔錯嘅。不過老實講，整體味道同埋肉質，我會覺得 Smith and Wollensky 做得好啲。Skin 係勝在有歷史感，不過純粹以食物嚟講，我自己就比較中意 Smith and Wollensky 多啲。有興趣嘅可以睇返上一集。今日嚟到紐約另一間世界級博物館——自然歷史博物館。呢間博物館成立於1869年，係全球最大嘅自然博物館之一，收藏超過3000萬件標本同埋文物。展品涵蓋恐龍、宇宙、動物、生態、礦石等等等等等。呢度就係電影《翻山侏羅館》嘅拍攝場景。成個博物館入邊，老實講，除咗恐龍骨我係有興趣之外，其他展區對我嚟講都有啲太悶，可能我自己真係唔係咁識欣賞。劍齒虎仲唔係劍齒虎？呢隻喎。
邊條係暴龍啊？咁嗰條呢個唔係啊，肯定係嗰個咯，我覺得嗰條啊。係啊，呢個啊，我認得個英文，我唯一識嘅英文。哦，不過行下行下，我突然間有個諗法，會唔會有一日好多動物都只可以喺博物館入邊睇住標本或者模型呢？旅程嘅最後就去睇咗一場 NBA 紐約對波士頓。不過老實講，我對籃球冇乜研究，亦都唔係第一次睇 NBA，第一次睇係洛杉磯嘅湖人隊。有興趣可以睇返我上幾條片。今次再睇 NBA 其實已經冇乜新鮮感。比賽期間我仲差啲瞓着咗，純粹真係陪紅人先生嚟睇嘅啫，滿足一下佢嘅籃球夢。雖然對我嚟講未必太刺激，但係坐喺現場望住萬人齊嗌嗰種氣氛，都係一個特別嘅收尾方式嚟嘅。呢趟南美加美國之旅雖然唔算完美，中間有突發事件，就話已經咧接埋咗啦間租車公司，又試過報錯團。原本我諗住報嘅 tour 應該係去歐鎮火車站嘅途中會順道遊埋聖谷，就係因為有啲意外，旅程先會變得更加難忘。沿途見到一生難忘嘅風景。食到唔少美食，仲有意外走入一個溫暖又窩心嘅貓貓公園。旅程完咗，但係呢段記憶已經成為我人生故事入邊嘅其中一頁。下次旅程再見啦，拜拜！睇到最後嘅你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啊，拜拜！